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athy， 我是 Kenny。 这一年呢，相信大家都未有机会去旅行，也都很挂住旅行的感觉了，所以今天呢，想跟大家分享我们的旅行收藏品，就一起用眼睛回忆去旅行。好，我们的旅行的收藏品呢，就现在放在这里啦。那我们第一个介绍的地方是哪里啊？日本。没错啦，因为日本呢贵为大家心目中 No.1 的乡下呢，第一个的 quota 当然就留给他先啦。第一个呢就是湘南电车铁路图啦，它有些很著名的一些地标呢都有 show 到在里面的，即是什么镰仓啊、江之岛啦，相信应该不用怎样太多介绍。在我们第一条的东京之旅呢，应该都有介绍过这个地方，即是它很短的，可能十几秒，但是是咯，应该大家记得的，那有兴趣都可以看回这边好像是我们那个片这样啦。那第二张呢就是这个镰仓高校前站，它在那个灌篮高手，即是打篮球那个很出名的一个景点，那个特色就是沿着那条铁路呢，沿着海岸线来行咯。我记得是每个游客去到呢都要打卡咯，但不知道为什么我们那次我们是去不到，没去到我们那次 miss 了那个景点咯。为什么我们会不会去到的？因为没赶时间，那时要去江之岛嘛。啊，是因为他们两个是连住旁边的。跟着第二张呢就是奈良鹿的 postcard 啦，你喂啲草饼的鹿饼给他呢，他就会凑个身过来找你这样啦。但是呢我想讲呢，啲鹿呢真的很现实，即是呢他如果你有鹿饼呢，所以才会找你啦。如果你没有鹿饼呢，他就拍拍啰柚就走咗去，咁样就唔揾你，或者会咬你咯。甚至如果你唔俾佢嘅话，你冇俾佢咬过。我冇啊，你冇俾佢。佢攞个头嚟撞我啫嘛，即系好似好有礼貌咁样鞠躬鞠躬咁样。我记得有张相咧系 IG po 过，鹿咧喂佢嗰阵，我要好小心咁样劲惊，惊佢咬咬我。不过唔知道大家有冇咩技巧可以话俾佢听咧？系如果喂佢哋点样可以喺安全情况下喂到佢之余又会俾佢咬咧？可以嘅话就留言话我知咁样。跟住咧呢两张咧就系富士山噶啦，都几靓咯。我觉得最中意系呢一张，呢一张系有嗰啲樱花衬住嗰个湖景啦，再配后面就系富士山呢个景，即系成个系好充满住日本嘅特色嗰个感觉。跟住呢张系我去过嘅地方，但系佢未去过嘅地方。呢个系我喺福冈嗰阵时买嘅，望住嗰个濑户内海，连住嗰个福冈同埋隔篱嗰个山口县嘅，系一条几出名嘅大桥嚟嘅。下一个介绍咧就系磁石啦，我谂大家都系热门会买翻屋企嘅手信啦，因为你一买完就黐喺你个电脑嗰个主机，或者黐喺雪柜咁样啦，就好方便，都唔会占用你屋企好多空间啦。所以我同佢屋企咧。啲磁石已經黐到成個雪櫃都係，證明我哋去咗好多地方嘅。跟住第一個介紹咧，就係呢兩個都係富士山啦。我想講咧，呢兩個磁石咧，同頭先嗰張 postcard 咧攞嚟對比一下，有張咪櫻花嘅，勁似咯。你覺得係完全係倒模咁樣擺出嚟咯？呢兩個完全係。但係咧，磁石又比 postcard 個好處就係咧，佢有啲凹凸嘅手感咯，即係你好似有一種真係去到當地親身感受到嗰種感覺咁樣咯。跟住呢幾個就即係正常。都一般啦，呢个奈良买噶啦，呢个系喺京都福建道河买噶啦，呢个应该系鸟居啊嘛，我冇睇错，一排咁样大家就会影相咯。浅草凌门寺临上机之前咧，即刻走咗去买呢个公仔咯，几特别嘅。跟住呢一个咧就好似系秋叶原买嘅，但系呢个好靓咯，佢有一种好似秋天啦啲落叶嘅感觉咯。但系咧佢而家咧已经剔实晒喺后边啦，啲叶咧系倒极都倒唔到出嚟咯。所以佢啲葉就即刻變咗好少咯，冇一開頭買翻嚟咁靚。咁最後一個嘅紀念品就係呢一個喺晴空塔 Skytree 買嘅團體相。係啦，我哋嗰陣係一行六個人，佢幫我哋影，跟住打燈啊嗰啲。只不過佢係高炒咯，所以咧呢張相我哋咧每個人個樣咧，我覺得唔靚啦，特別好似我啦，嗰陣已經好攰啦，跟住仲要影到個黑眼圈咧勁大啦，融曬妝。但係呢張相好似都唔平，我記得都要84蚊港紙。但係咧、最令我著迷就係、是。佢後面嗰啲 background 啊，係影到成個東京市中心嗰啲建築物啊，成個東京咧，你係入曬眼咯，睇到曬咯。跟住第二個介紹的地方咧，就係紐西蘭啦。咁紐西蘭咧就我去過啦。首先第一樣介紹咧，就係嚟自 Skyline 嘅 postcard。咁通常咧影呢啲相咧，俾人第一感覺就係唔想買咯。通常都係影到樣衰啊，影到你個樣咧。奇奇怪怪，特別嗰啲咧過山車衝落嚟嗰下咧，醜態圖嚟。一般情況下咧，我都唔會買呢啲。但係呢一個咧，係我同我屋企人咧係一致同意，覺得要買同埋好靚嘅一張卡啦。我唔記得幾多錢啦，不過好似都唔會太貴，因為佢包好多嘢喺入邊啦。咁我就同大家一齊睇下開箱下啦。佢係一個似嘅蝴蝶冊咁樣咯，打開嘅時候咧有。
兩張嘅 postcard 啦，有一張係拆咗出嚟寫，但係我會覺得依張靚啲咯。係咩？係啊，因為依張你睇得成個湖景睇曬喎。呢一、這個就雜不楞掉曬埋一齊咯，就冇咁靚咯。但係佢影到我哋兩個嘅膚色都好好睇，所以我哋先擺咯。跟住咧 postcard 後邊呢一版咧就係、是、相啦，佢呢個位咧仲可以咁樣拆出嚟啦，喺拆呢個唔止喎，仲可以打開。我真的未見過冇見過咩、啊、你可以睇翻後面啦，佢有介紹有啲咩嘅設施可以玩，即係例如咩 zip track 啊，即係森林繩索同埋luge 啦，做轎車咁樣咯。咁你玩呢一啲咧，就可以見到呢一個嘅湖景。我特別推介大家玩森林繩索啦，大家可以睇翻我有段片，雖然好凍嘅，但係你可以揀幾個 plan 咯。有一個咧就 full day 嘅，但係 full day 要八個鐘頭。你喺一個五度嘅情況下，你唔會想玩一日咧，頭都爆啦。所以風吹曬過嚟，個頭度咧、啊、頭暈。頭暈啊！所以咧，佢有平啲嘅方案就係玩三段嘅。我就嗰陣玩三段咧，都略略見到呢個景，都好靚嘅。咁同埋佢會講解好多資訊俾你聽，即係嗰啲點樣保育啊，都幾清楚嘅，覺得。如何集於娛樂啊？係啊 ，Eco Tour 咁樣咯，我覺得都唔錯呢樣嘢。跟住咧就我哋嘅大户啦，明信片，佢係分別喺兩個唔同嘅地方買啦，有四張嘅，我係買咗兩張送俾你咁樣咯。咁第一個咧，我最中意就係咧呢個喺 Auckland Zoo 買嘅一個 postcard 啦。我好建議咧，如果你係有 budget 上面嘅考慮啊，或者你對啲款式有追求，中意自然啊、小動物嗰啲咧，可以直接喺動物園嗰度買，因為真係好平啦，又靚，你睇下幾可愛。呢個係水獭嚟嘅，同埋呢個長頸鹿都好靚，一張好似係$1咯，$5，我冇記錯嘅話。同埋佢買滿唔知幾多張咧，又再送多一張俾你啦，你又直接可以喺嗰度買嗰啲郵票。是非常之划算，真的后悔买得太少了。我后来出到去其他地方极度样衰又贵，可能游客区那个位置，所以如果你去呢直接在这里买一大堆20张这样送给人就 OK， 不要考虑太多。接着两张就偏餐游客那些街求其买，它都不贵的，我记得好像$5咯，但是个设计是很好看的。最后呢纽西兰就是这两个磁石，这个呢就代表纽西兰的特色植物银蕨，原居民毛利人他一些信仰嘅對象，跟住另外呢一個咧就係代表國寶之一啦，奇異鳥 Kiwi Bird 啊，即係買少見少咯，所以佢哋就係成為紐西蘭政府重點保護嘅一個動物之一咯。不過咧，大家要注意一樣問題就係咧，唔知點解好多紀念品店咧，佢哋都係唔收 cash 咯，全部就係話哦，我哋而家係電子支付，唔會收 cash 啦。所以咧，我嗰陣係要麻煩我啲親戚咧去幫我用信用卡俾錢啦，超唔好意思啦，真係多謝。點解會唔收 cash 嘅？唔知點解，即係就算係。是游客区或者一些很大的景点他都不收 cash。 接着第三个要介绍呢就是汶莱，一个比较冷门的旅游国家，因为我没去过，所以就介绍他被推荐了。首先介绍的手信就是明信片，就是 postcard。 伊斯兰教呢是汶莱主要的国教，所以他的明信片款式呢其实都是很少和比较老土，十张里面呢有8张或者9张呢是影过清真寺，这两张就是了。这个是比较新的清真寺，是第29任国王起的清真寺，他屋顶是24K 金去打造的，而这一张呢就是第28任的国王去影的。这个清真寺呢，它距离市中心是比较近的，当时汶莱的奢华程度呢真的超乎了我们的想象。看看他们的邮票都是印了他们国王的样子上去的，很崇拜的国王，因为他们国王对他们很好，住屋、医疗、教育全部都是最好的，你医不到的病你过新加坡，他送你来回机票和包你酒店。哇，真的很令人羡慕，真的贫穷限制了我们的想象。跟住介绍呢两个好似好低能嘅嘢，其实佢哋系长鼻猴，系婆罗洲一个特有嘅物种，佢以佢个鼻长尾长去建称，摸落去个手感都好软绵绵，好柔软。不过呢两个公仔都唔平噶，细嗰只都要12.5，60几蚊，而大嘅呢一只都要成25蚊文莱币，要125。呢一套咧夹埋咧，起码卖咗差唔多2嚿水噶啦，都几贵噶。不过其实你嗰度冇乜太多可以消费嘅地方咯，因为我嗰阵时系跟团去嘅，所有门票、游览费、膳食已经包晒。其实我嗰时系带1000蚊港纸去咧，都系买攞嚟买手信，都用仲有钱剩添。系一个就系磁贴啦，就系啱啱嗰个第28任国王嗰个清真寺，一个苏丹纪念博物馆，即系以前国家元首去送礼俾第29任国王，佢将嗰啲
元首送嘅禮物擺入去呢個博物館度。文萊好多個景點咧，博物館入邊咧佢係唔俾影相嘅，所以我影唔到禮物俾你哋睇。石油相信係成條片入邊最特別嘅手信啦，從來冇人諗過石油都可以攞嚟做手信，而我手上面揸住就係好多人意想不到。呢個係真石油，係真石油係一滴嘅。呢一個係文萊成個村入邊最貴嘅手信，因為文萊主要嘅收入來源係石油，佢係靠石油致富，令到文萊咧本身喺一個好窮嘅國家咧，去變成一個東南亞最有錢嘅國家，差唔多可以同中東嗰啲石油王國做到對比嘅，攞到石油攞嚟做手信，真係一個窮到得翻石油嘅國家。跟住最後一個介紹嘅地方咧，就係韓國，又係大家心目中嘅鄉下。咁第一個要介紹咧，就係呢一個釜山海雲台師奶嗰度買嘅，好得意嘅，佢有兩隻企鵝啦，咁樣會。同埋咁樣，就可以喐啦，即係下面好似水，營造海水嘅感覺咯。如果你唔中意張相咧，亦都可以後面換嘅喎。咁樣拆開，拆開塊板，你啲相就可以抽出嚟，跟住換嚟換呢張，假設咁樣套落去，咁就可以換一張新嘅相噶啦。依一款咧，你唔中意企鵝，好似仲有其他生物嘅，好似八爪魚啊、海豚嗰啲嘅。好，跟住介紹就係磁石。我哋一共個 trip 都買咗幾多？買咗五個。我哋首先第一陣時去咗釜山先，依一個就係喺釜山嗰個海雲台嗰度買嘅。依度就係我哋酒店行出冇幾遠嘅沙灘。海雲台最出名咧就係佢嘅海水浴場，即係海灘。我哋嗰陣時都有幸可以落去浸下水，但係因為太大風太大浪，我哋玩唔到水啦。係啊，勁可惜咯。嗰陣好似啲打風咁咯，啲風太大。但係又唔係打風喎，係天陰同埋大浪嘅啫。跟住呢兩個就係金川文化村磁石。金川文化村我覺得好值得去，叫做當地人居住嘅地方。雖然睇落係好舊，但係因為佢叫做活化咗咧，令你睇落係唔舊嘅。跟住磁石咧 ，last 就係介紹呢兩個啦，大家好熟噶啦，首爾塔啦，呢個係應該係情人所嗰個位咯。仲有個凳咧就係咁樣 V 字型，跟住你兩個組一組咁樣坐埋一邊咁樣。跟住呢個就係坐巴士可以上去嘅首爾塔啦。呢張係喺 N South Tower 商店嗰度買嘅，我覺得佢有幾種顏色幾靚，所以買咗。呢個就係釜山咯，但係呢個位我未見過，我都冇見過，唔知呢個咩位。跟住呢兩個就係金川文化村，呢張係最靚咯，係咯，即係嗰啲女仔應該收到呢張應該好開心。一個係卡通版同埋一個係現實版。如果咧你去叫做跟佢啲印章地圖去行咧，行到每一個 checkpoint 嗰度咧。十個入面有三個 checkpoint 係會送啲明信片俾你，所以你可以慳翻啲買明信片嘅錢啊！就係呢一個咯，我哋嗰張地圖十幾蚊港紙啫，都好平。你一落車咧，去嗰個 information centre 應該就即刻有得買咯。我嗰張片應該都有講，大家睇翻。佢介紹咗你去行呢一條金川文化村，個地圖太大啦，收唔到啊！首先。你可以跟住佢啲路線行，佢分別有咧金川文化村據點咩藝術之家，而你想行圖章之路，亦都可以跟住佢行。佢分別有三條路線 A、B 同埋 C， 大家睇到嘅嗬。如果你想跟佢啲 checkpoint 去玩咧，個中間數落去嗰三個咧，你只要行入去個商店嗰度咧抌印仔咧，你就可以獲得精美 postcard 一張。但係我哋嗰陣時好似咧 miss 咗一個景點，唔可以成就解鎖啊！有兩個咧係揾極都揾唔到噶，跟住有一個咧，我跟住個地圖行咧，跟住越睇好似去咗人哋屋企咁，原來嗰個印章咧就喺人哋屋企隔離咯。玩嗰陣時咧就保持翻遊客嘅禮儀啦。一個就係我記得嗰陣時咧，佢專登揾咗俾我嘅去小新藝術館打卡，叫龍山站，係啦，嗰個喺嗰個商場嗰度嘅，喺嗰度咧你可以去同小打卡。我記得嗰陣時咧，我係用咗成個上晝咧去同小新影相咯。跟住之後咧，你可以入到去填色咯。佢就畫咗個翻學小新，我就畫咗個正常版嘅小新。佢應該完咗2019年嘅九月份已經完咗啦。跟住咧，最後呢一個咧就唔算直接關紀念品事啦，就係關於儲起車費啊、門票嘅一啲小貼士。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儲啦，我自己好中意儲嘅。我哋就會弄一啲咁樣嘅公文夾，將所有。嘅一啲機票啊嗰啲嘢咧，全部就擺曬喺入邊咯，即係好清楚一張黐起去，咁呢啲門票咧就會 keep 起曬啦，咁之後就可以用嚟懷念下咁樣咯。咁我目前應該都唔係儲咗好多啫，我哋去咗三年旅行啫嘛。呢啲咧又係日本車站咧，每一個車站都會有啲抌印，咁我就帶本 Muji 勁細本嘅簿仔，跟住就攞嚟抌印抌，跟住就好開心咁樣。不過咧，2020年就冇啦，因為2020年做咩啊？疫情啊，所以咧完全未儲到2020年嘅。
version， 希望二一年快啲儲到啦。咁我就會每一年咁樣 update 一本新嘅。拉屎一個題外話咧，就係、是、呢一張 postcard 咧係我嘅好朋友送俾我噶啦。呢、這、一個樣咧雖然有啲普通啦，但係其實驚喜位係後邊呢一個位啦。大家以為佢係印上去噶啦，但其實咧佢係自己畫出嚟噶，超級靚啦！佢係即係美國嘅迪士尼嘅嗰個畫出嚟。加州啊！佢自己親自畫，我真係覺得好有心機啊！佢話佢係第一張畫俾我咯，成個 trip 入邊，所以真係好多謝佢啊！咁啊喺呢度咧做下廣告啦。咁佢咧同男朋友咧開咗一個 channel 咧，就叫做 Play Down 乜都玩下啦。咁佢就係講一啲關於影相技巧同埋菲林攝影方面嘅嘢啦。咁如果你對攝影有興趣咧，都想睇下佢平時影相係點樣啦，佢拍 vlog 係點咧，就去訂閱下佢哋啦。咁我俾個 link 喺呢度，同埋 info box 入邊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希望大家去 follow 下佢，支持下佢咁樣啦。咁咧今日嘅紀念品開箱啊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都會中意啦。咁希望世界疫情早日過去啦，我哋可以一齊去到旅行，重新再飛啦。身體健康，大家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